嘢，我就再借咗20萬俾我細佬佢買房咯。哦，即係你屋企條件都幾好啊。但係就係因為即係講我老公一直喺出邊做嘢啊嘛，我媽幫我湊細路仔，我就自己又打份工。咁你係咪扶弟魔？係啊，你係咪扶弟魔啊？你嘅意思係咪你係一個扶弟魔啊？你嘅意思係？然之後咧，我老公我就借咗20萬俾我細佬咧，我老公佢就係唔知道嘅，但係咧就係講去年係咪俾你老公發現咗啊？去年我年初我老公佢就查出咗有鼻咽癌，當時咧我老公就佢就攞個卡就去攞錢，就發現個卡入邊咧就剩低2萬蚊，所以佢就質問我咯，佢就質問我講個錢去咗邊啊？我冇辦法咯，我咪講俾佢知咯，借咗俾我細佬。咁咪攞翻嚟啊？攞唔攞得到翻嚟啊？咁樣係啊，佢而家就係講叫我要攞個錢翻俾佢醫病，但係咧個房就係啱交咗首期未幾耐啊嘛，個細佬仲喺度裝修緊。咁你老公有事咁點咧？佢仲講我就係講睇可唔可以問下我大姑奶借咯，因為咧我大姑奶佢個條件咧就係幾好嘅，但係咧個大姑奶又好孤寒咯，又陰濕，佢就煽動我老公同我嘈交咯。我外家而家嗰邊你點知你大姑奶煽定嘅咧？你點知你大姑奶煽動嘅咧？就係因為問佢借錢睇病之後，借錢睇病之後，我老公先咁樣啊嘛，先翻嚟同我嘈啊嘛。哦，先翻嚟同我嘈，係啊。咁你覺得唔應該翻嚟同你嘈咩，姐姐？但係咧就係我又唔想問你，你覺得你老公唔應該翻嚟同你嘈咩？但係嗰啲嘢唔係講佢嘈，有好多嘢唔做都做到啦，係嘛？我外家嗰邊咁問題係你老公如果佢唔醫嘅，佢會唔會死啊？我問你一句話，係我而家問你一句話，咁佢老公如果你老公唔去醫嘅，佢會唔會死啊？肯定有病，肯定要醫個。咁你醫嘅，咁你醫你老公啊，定係點樣啊？你定係唔醫啊？肯定要醫啊！咁你醫你老公嘅，咁你老公有事嘅，點解唔可以攞翻啲錢嚟醫你老公咧？但係而家就係個錢已經交咗首期啦，個細佬咁你交咗首期嘅，你老母係1分錢都可攞唔到翻出嚟俾佢嘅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，而家就係攞唔到錢出來，我就諗住問大姑奶嗰邊借。哦，即係你屋企就攞唔到，大姑奶嗰邊咧就可以攞得到。因為大姑奶佢屋企環境條件係好好嘅。咁你可以賣翻間屋噶，叫你個叫你個細佬賣翻間屋噶。間屋而家係喺度俾緊首期，喺度供緊噶嘛。咁你個邊個咧？咁你嗰個咁你個弟婦結咗婚噶啦嘛？外家1分錢都冇嘅咩？咁窮嘅咩？係啊，佢就係兩公婆打份工。咁你啱先都話佢收入唔低，咁你而家又話佢兩公婆打份工？收入唔低，但係你講叫佢而家一次性，佢就係要買房，佢唔夠錢，已經借我錢去買房啦。咁借1分錢都冇錢買，佢都唔夠。阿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佢就攞唔到俾我。我而家問你啊，咁佢唔夠錢買，咁佢點解要買屋咧？唔夠錢你要問人哋借錢買屋嘅咧？我想問下你哋，如果係咁樣，我咪發達做晒老闆娘。但係佢就係要買學區房，細路仔要上學啊嘛，要翻學啊嘛。個細路仔都要上學噶啦，咁你冇能力嘅。賣出去會蝕好多錢噶。係咪會蝕好多錢嘅？快啲覆下我啊！呢個田彪話佢啱啱買車係咪啊？係啊，個弟婦啱啱又買到架車。你講啊。我問一個問題，我落噶啦。其實咧，你老公條命重要啲啊，定係咧你細佬間屋重要啲咧？還有咧，佢冇屋住唔使死，你老公冇錢睇病會死噶，係咁啦。多謝晒，有個朋友仔上咗個紅包啊，520。呢個姐姐仔你一隻算數喎，暗晒個老公啲錢俾晒個細佬。呢個凡事靠自己，我等下同佢傾完咧，我連埋你一凡事靠自己。咁你度轉人哋個家族喎，咁你賣翻間屋唔得嘅咩？本身你間屋就唔係你嘅，你就理所當然行上嚟呢度，係嘛？咁你講晒噶啦，全部咧一個老公啲銀紙，個老公有病，你行去搵個大姑奶借喎，咁你唔使賣翻間屋咩？你間屋本來就唔係你嘅，本來就唔係你個細佬嘅。
你講咩啊？而家就係間屋賣出去要蝕好你多錢唔能夠講嗰啲嘛。嘅靚女，我同你講啊，講起翻嚟把貨嘅人哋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本身你個人就係扶提木，係咪咁講啊？嗱，你試下啦，你而家人哋個大姑啦，就算有都唔會借俾你嘅。我話俾你知唔係啦，有咩理由我有銀紙？喂，你自己有銀紙喺度，做咩要同我借銀紙呢？啊，你本身有幾廿萬喺度，就你講出嚟咧，已經就即係唔暗數都唔計啦，都25萬啦。咁係咪咁講你講啊，依家應該點算咧？應該你就賣翻間屋，馬上要俾錢，唔係你呢多謝呢個朋友種婚事仔啊！就保唔住嘅，婚姻你都保唔住啊！你唔好咁得戚啦你講笑啊？明唔明啊？係你為咗屋企，連自己頭家都唔使要啊！你非常之危險噶，好唔好？你唔係你以為你就咁就得啊？當時借嗰陣時，老唔好公係未講有未有嘅，借嘅，唔係你唔好講咁多嘢，全部錯喺你身上。你個老公係唔知嘅。當時借錢嗰陣時，老公都未有事噶嘛，未發覺未查出有事啊一個家嘛。庭你講一定嘅咩？嗱，所以你就呢啲嘢就係整定噶啦。我話俾你知，就係咁嘅。人有不知風雲啊，就係出現喺你身上啦。你交得到差咩？你認為自己依家交得到差咩？靚女，我同你講啊嗱，你交得到差咩？走去同人哋大姑奶借錢，你好意思？你有冇面嘅？當時都冇事噶，唔通唔借咩？咁我家人又有咩問題對我咁好。啊，對你咁關你咩事啊？走去同人哋家即係親人家個家族啲錢都冇，你有冇諗過你欠人啲錢？你翻去外家叫個細佬埋翻間屋啊？咁你係唔係想我斷外家條路咧？咁你而家唔借都借咗出去咯，咁我點邊個叫翻嚟咧？亦而家都喺度供緊啦，講都喺度供緊啦。你叫你綁架人，你喺度好唔好？啊，呢個786嘅呢個係咪其連錯咪實我大姑人係想分享奶佢係故事嘅？有錢噶，有錢你點話？我係唔借俾你，因為你都有錢。唔係，你等等我先啦。嗱，我又想講啊嗱，咁你話你大姑奶有錢嘅，但係啲錢係你大姑奶噶嘛？正如你老公儲咗啲錢啊，嗰幾廿萬係你老公同埋你噶嘛？咁點解我唔用咗我自己啲錢，我要去借咗人哋啲錢去醫病，唔用自己啲錢將自己啲錢借咗出去呢？但係我啲錢就係已經借咗出去嗰陣時，借出去嗰陣唔係啊時未有事唔係啊噶嘛。阿姐姐，我教你一個辦法啦。你個細佬間屋供噶嘛，同個大姑奶借錢要俾埋夠佢嘛。其實唔使唔通我噶。同佢兩姐弟，我見死不救咩？佢都唔通佢哋兩姐弟佢見死不救咩？係嘛？自私自利到依家你錯仲未知道錯喺邊唔度。係，我哋唔好講咁多啊！咁你想救你老公啊，定係救你兩姐弟啊？嗱，你唔好講我粗口啊！呢個明天美好。你講真啊，屌乸聲啊！你男定係女嚟嘅？即係如果我自己個老公係咁樣嘅，我唔會幫女人咯。老實講啊，係咪先啊？如果我係男人嘅，我幾早就休鳩柒你啦，屌乸聲！即係咁樣講咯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嘅？靚女，我問下你，如果係鼻咽癌嗰個係你，你問唔問你細佬攞翻啲錢？呢個問題非常之好，係咪咧？支持咗外家先。啱啊，冇錯。呢個你兩問得啱啊。我都諗唔到呢個問題咁尖鋭嘅。我問你啊，姐姐。講啦。冇有呢種如果噶。點會冇咧？咁你聽日得咗咧？做乜冇呢？你聽日到你呢？呢啲今日唔知邊日事嘅。咁你好難講喎呢啲自嘢。私自利啊！我同你講啊，將個細女倒你嘅婚姻喺度好唔好？我批過你啊，真係。批你啊批啊，生魚輝好啦，你咪批我如果啊！正常嘅男人啊，即時唔要你，你拎翻啲錢翻嚟，我就唔要你啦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噶？你以為我想問下你而家嗰個實得啊？靚女一個問題，你問啦。佢啱先講話佢外家啲人對佢好好啊，咁如果佢外家啲人對佢咁好嘅話，見到你個老公有事，係咪都會主動攞翻啲錢出嚟救人先呢？扮晒嘢而家唔係唔想攞啊，係個錢攞唔到啊，咁已經個房已經供咗喺度供冇緊噶啦，而家賣又要蝕我想問下你咧，好多錢啱啱買翻嚟裝修完呢啲屋咧，可唔可以賣翻出去噶？因為我冇買過屋，我唔知撚柒啊。想幫問題係冇啊嘛。佢想賣就什麼時候都賣到。唔係啊，咁可以貸噶嘛？啱唔啱啊？可以貸噶嘛？有冇人識嘅？因為我唔識嘅喎呢個嘢，可以做二押噶，阿姐姐。
壓佢供咗間屋咪樓啲得咯。可以做移壓都可以嘅。可以可以移壓㗎，抵押咁點解你唔可以移壓翻出嚟俾翻佢咧啲錢？係啊，佢個細佬冇心啊！佢個細佬同佢弟婦仲有佢阿媽，肯定都唔想攞錢出嚟救冇錯，個女其實就一婿啦。家人呃佢喺度，好冇？阿姐姐，其實佢係俾佢細佬同佢阿媽 PUA 咯。我冇覺得錯冇錯，呢個小姐就係全姐部都法律外家病就係咁樣嚟嘅，導致到你將你嘅婚姻嚟換我講成兩句。啊，佢嗰個裝修嗰個間屋咧可以移替嘅，攞嗰個副本到邊度唔使啊，邊度就裝修睇得啦都可，以替到嘅。就攞裝修睇得夠條錢啦。但係我外家佢一家對我都好好喎，我點開口啊？喂阿靚女，喂你考慮清楚，你而家係你老公有病，首先醫好你老公先有機會賺錢嘅。但你而家咧，你老公係生病，你靠人哋個靠你大姑奶，因為你本身係有錢噶嘛，你將全部嘅錢抌晒你外家嗰邊，咁我問你啦，因為人性都唔係咁噶嘛，係咪？你嗱首先知你老公道，你老公先我嘛知道，但係我我問你大姑奶你同個大姑奶借錢要肯唔肯借佢冇有錢㗎，佢可佢咧以借你㗎嘛。你冇理由人哋有冇有錢關你咩事啫？你本身嗱我自己而家我問你係有錢噶嘛，你首先你自己做好你自己先佢啦，唔佢兩姐好再問弟你大姑奶唔通真係見死不救咩？你自己見死不救啊？唔係你大姑奶啊，靚女，你明未？佢有錢佢可以借住先啊嘛，而家先解決問哦，題啊嘛。你喂喂喂佢真係見死嗱不救。你翻去外家買車喂，你買自己房，本身有錢，做乜要同人哋借錢呢？係啊，算啦，呢啲都過咗去噶啦。我大姑奶咧點過啊就借咗10萬點蚊過啊俾我老點過公去啊睇病噶點啦。我嘅係後面嘅事情，佢已經喂，你講晒佢已經㗎啦，係借咗哦已經10萬蚊俾借咗啦佢醫咪病噶啦。已經借咗啦係咪？係，佢已經借咗噶啦。問題係我咧，我依家我冇錢啊嘛。啊，多謝用戶448嘅你吓，係咩問題即係啊？用晒啦個10萬蚊。係咩問題啊？喂，係，而家佢就係煽動我老公咯，要同我離婚咯，好鬼肯衰定啦噶，我大姑奶。啱即係佢已經借咗10萬蚊俾你個老公啱係咪？係，啱啊佢已經借咗10萬個答案出嚟啦蚊俾我老公醫病噶啦，佢而家就係講煽動我老公同我離婚。啱啊哦，咁你我老公係點贊成啦。樣諗咧？咁你老公係點樣諗嘅咧？我其實我唔想離婚噶，你係想啊？佢煽動我老公離婚，因為佢知道我加工村入邊個廢宅基地要徵收啦，有166萬補償。報你有咩份啊？關咩你事啊？就係踢你走，啱啊？佢就想煽動我老公同我離婚，要我淨身出戶。啱啊？咁呢啲錢都係你加工嘅，咁你咁煽動你淨唔淨身咧，都唔係噶。你人呢啲係哋我話俾你知啊，用心啊。靚女，人哋佢睇就係真你個真講，佢就係面目啦，講講埋俾嗰啲錢，你聽啦。嗰啲我借俾我細路嗰啲錢，佢就講當係財產分割，佢就要我淨身出戶，我就唔冇嘢講啊同姐姐意啊嘛，我就唔同意，我就搬翻我媽嗰度住，但係我媽講長期喺外家住肯定係唔好噶嘛，因為我大婦佢而家又想移開喎，我又想搬翻屋企住，咁你阿靚女咪我就換咗個鎖。靚女，嗱你聽住啊，嗱聽住啦，就現實版出咗嚟啦。你攞廿幾萬去嗰陣時呢，就呼風喚雨啊！好啦，而家吸埋住道門唔俾你翻去啦。嗱，係咪你個弟婦、你個細佬、你阿媽係咪妒緊你喺度啊？啱啊，趕你出去啱啊，兩頭趕啊嘛，等你瞓天橋底就啱啊！阿生余輝人，你屋企附近咧有冇嗰個榕樹頭嘅？我哋冇榕樹頭嘅，嗰個北大廟有。哦，你得閒好大個咧，北大廟啊！即係你得閒咧喺嗰度要講下道理先得，因為你都可以嗌通街嘅，真係咁咪講笑啊！明話咩？我唔講道理啊！我又唔想離婚噶，因為我老咩？你公講邊個？小娟，你講我啊？佢鼻咽癌，佢要治療啊嘛，佢又要人照顧咩？啊咩？我嗌通嘛。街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我講我自己啫，我講我自己啫，我咁有道理講嘢仲唔啱啊？啱啊，我自己咁你啫，講啊，你講啊，我唔啱啊，我唔想嚟啦。啱啊，你你講啱啊，我邊樣嘅唔啱噶，小娟？你啱啊，就係講得佢啱啊。咁你做咩話叫我去榕樹頭呢？咁你話榕樹頭，你就可以揸正正義啦嘛，你明唔明啫，輝哥？你話我嗌通街喎，大佬，我冇飲酒，我飲朝早唔上嚟噶嘛。我話俾你知，我飲酒唔上嚟噶，一滴酒一碟酒不掂噶，我上嚟。你唔好以為我飲朝早啊，我以為你大聲一啲㗎飲醉啫。
我大聲啲都會有，其實我一隻燒酒冇飲噶，唔係呃你。哦，我咁冇飲冇飲就算啦，唔好意思，當我講錯，以為你飲咗燒酒啊！今日北帝聚會啊！嗱，你問知啊，小娟，我一直都咁大聲嘅，係咪咁講啊？平時斯文啲好冇，輝哥。嗱，姐姐嗱，而家我同你講道理嗱，你睇下抵唔抵死嗱？人哋換咗啦，嚇！你等下我先，你代我講完先啊，輝哥，你有冇湯啊？啲魚翅啊，鮑魚湯啊，我要補下我自己，唔係個心翳啊，未飲得嗱好住啦，嗱外家趕走啦，屋企啊趕走啦，嗰啲就小娟嗰度住咯，同佢老豆冧狗再咯，擔事咯。嗱，咁啊，佢老豆咁輝哥咧，狗再㗎，佢俾翻5蚊人你擔事咯。嗱，阿輝哥咧都講得有道理嘅，姐姐，你想點樣啊？你話你想同佢復婚係咪？或者我同佢和好如初係咪？我唔想離婚大佬嘅，因為我老公佢醫病啊嘛，佢身體唔好，佢要人照顧啊嘛，我都想喺屋企照顧佢噶，我唔想離婚噶。咁你而家係咪喺屋企啊？姐姐，所以我想約我老公上來，你幫我哋調解下可唔可以啊，小圓姐姐？可以啊。嗱，咁樣啦。你咁樣，你睇下你老公幾時願意上下嚟，我哋聽聽你老公嘅心聲，咁樣都好嘅。係啊，因為我真係唔想離婚嘅，但係而家發生啲咁嘅事，個大姑姐又衰喎，又要煽動我哋離婚。唔係佢煽動，係人心良啊，係人心良啊，係咪啊？而係你做咗啲行為，人哋要叫個細佬睇通你個真面目，你個石像好醜，好難睇，有冇？生如輝，如果係你啊，如果係你個嬸仔啊，或者乜嘢啊，你會點算啊？如果我個嬸仔好，除非個細佬聽日呢住拜山，你唔准入正嘅，要麼就佢走，你唔夠錢，我俾錢你揾嗰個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生如輝嘅態度係咁樣嘅，咁何況係佢家姐？即住走，你如果唔攞翻錢出嚟，你走住一步都困難，好唔好？而且我同你離婚之後，仲要一樣係打官司要攞翻你筆錢翻嚟，換過一個，你算得係啱？你聽唔聽得落？你聽唔聽得明人嚟講嘢啊？聽到。其實教你喺度啊，姐姐你自己知道諗到咩問題啦，乃個大姑姐仲好意思。你本來呢頭家係有銀紙嘅，個老公完全係冇問題嘅，就算嗰啲小問題嘅咩癌症，呢個使10年20萬搞得掂嘅，你係自己作賤自己噶，將自己嘅婚姻嚟做賭注啊，清醒未？咁我約下我老公上嚟咯。仲自己坐喺邊度都未知噶，你而家仲未知噶。我先落咯，先下咯，嗱，女啦，快啲。嗱，咁好啦，咁我放你落去，然